香蕉麵包或者係香蕉蛋糕。咁出邊呢就有好多唔同嘅食譜嘅。咁但係我發覺大部分食譜呢做出嚟嘅效果呢都係比較乾身嘅。咁如果你都好似我同埋我小朋友咁中意比較啲濕潤啲嘅蛋糕呢，嚟緊呢一個食譜可能會啱你。重點係如果小朋友食啲濕啲嘅蛋糕，唔會好似仙女散花咁，周地都係食到蛋糕水啊嘛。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預熱你個焗爐180°C。之後呢，馬上喺雪櫃攞50克嘅牛油出嚟，因為稍後呢，我哋需要用室溫嘅牛油嘅。仲有一點係比開焗爐更加重要嘅就係香蕉啦。唔單止係香蕉，一定要係非常之熟嘅香蕉。我其實嫌呢4條香蕉呢唔夠熟嘅，5條香蕉。咁所以你做呢個食譜之前呢，就記住有一啲擺咗4-5日嘅香蕉，出晒黑點嘅香蕉，呢啲做出嚟呢嘅香蕉蛋糕呢，先至係好食嘅。準備一個8寸乘5寸嘅麵包兜、麵包焗兜。咁我哋就喺入邊呢掃一浸薄薄嘅牛油或者係橄欖油，喺一個中型嘅碗入邊加入1杯半嘅中筋麵粉 （all-purpose flour），都係啦，一杯呢就係250毫升嘅容量嘅，一羹呢個 baking soda 呢個梳打粉，咁你唔落都得嘅，咁就個蛋糕會實少少咯。半茶匙嘅鹽。好，我哋跟住就用發蛋嗰啲發呢，就攪勻晒呢啲乾嘅食材。我哋開一個大嘅碗，咁喺呢個碗入邊呢，就放入1/3杯嘅乳酪，咩乳酪都得，希臘乳酪 Greek yogurt 又得，冇問題。咁如果糖嘅話呢，就隨意你加唔加啦。咁如果你加嘅話呢，我建議嘅份量呢，就大概半杯，咁我就選擇啡糖嘅。啡糖焗出嚟嘅麵包就會係香啲，然後加入嗰50克嘅牛油。咁但係如果牛油仲係太凍嘅話呢，就不妨去叮一叮佢啦。但係就唔需要變液體嘅，只需要嗰個牛油呢係室溫嗰個感覺，唔係凍嘅。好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將剛才嗰啲食材呢揾呢架機攪勻佢。機嗰個運行嘅速度呢，就大概中速至中上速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預大概攪3至4分鐘到啦，都要。咁最主要呢，都係希望所有食材可以攪勻啦。除此之外呢，我哋想佢攪到佢好輕嘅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需要2隻雞蛋。我哋首先打1隻雞蛋入去先，咁就開返機，就確保所有嘅食材攪勻啦。然之後我哋先再加第2隻雞蛋入去，咁就再做翻同一個動作，就將所有嘅食材呢繼續攪勻。開隻碗就將4隻細嘅熟嘅香蕉呢放入去呢個碗入邊。咁因為我啲蕉係細嘅，所以我用4條。如果你用啲好大條嗰啲蕉呢，3條就 OK 噶啦。然後我哋揾個叉壓爛啲蕉，同埋我哋盡量將佢變成蓉嘅形狀。好，咁啲香蕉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咁下一步呢，就係將乾嘅食材呢，就溝埋入啲濕嘅食材入邊，然後揾機徹底咁樣攪勻，攪到咁上下呢，嗰個效果就好似而家咁樣嘅一個好結嘅糊狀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將啲香蕉都加埋入去，然後揾機徹底攪勻。攪勻晒之後，嗰個狀況呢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如果係做俾啲稍為大啲嘅小朋友啊，或者大人食嘅話呢，可以考慮加啲堅果啊，或者係chocolate chip 呢個朱古力粒喺入邊。咁我就加咗半杯呢個合桃啦，同埋大概半杯嘅 chocolate chip 嘅。咁我哋揾個匹隨意就將佢係咁以攪勻佢。咁而家呢，就係時候呢，將準備好晒嘅食材就倒入去之前我哋準備好嘅焗麵包盤入邊，然後放入預熱咗嘅焗爐入邊焗大概60分鐘，1個鐘頭嚇。咁我哋點知道佢係入邊係熟透呢？我哋插支鐵針入去，攞翻出嚟。如果係乾淨嘅話呢，咁即係已經係焗好噶啦。焗咗出嚟嘅效果就係咁嘅。我哋切開佢睇下入邊係咩情況先。
一切開你就睇到咧，入邊係好濕潤嘅，即係唔係好似嗰啲沙梨蛋糕啊，好似雪芳蛋糕睇到好似好乾啊，入邊睇到好明確一粒粒咁樣，因為呢度仲有好多水分喺入邊。試下，好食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